我哋逐個嚟啦。第一個孜孜不倦呢個字讀個孜字，OK 係啦，孜字。咩叫孜孜不倦呢？係講緊人哋喺工作或者學習嘅時候咧好勤力。嗱，不過咧通常用學習多啲嘅。嗱，學咗佢啊。嗱，當然啦，另外風 Sir 咁勁都係另外教多啲新嘅嘢俾你啦。好勤奮，OK。有冇孜孜不倦嘅同學喺度啊？啊，乖，欣賞大家，OK。一陣我考慮將棵樹種大少少，OK。嚟，我哋今日落農藥係咪？落農藥，我哋今日落農藥 ，M 嘅樹種大啲，Go Go Go Go。OK， 好，楊傲明同學，風 Sir 見到你好專心啊，OK，反應都好好啊，OK。好，繼續啊，嗱，風 Sir 盡量送多啲。尹俊熙，OK，啊，見到你啦，第一次嚟咧都好快投入到咯，咁啊，通常鼓勵下你先，OK，轉頭慢慢送，OK。好，跟住第二個人云亦云，記住佢冇打錯簡體字嘅，繁體字呢一個云字係解說嘅意思，所以咩叫人云亦云啊？人講你又講，即係你冇主見啊，話你跟你狗啊。話你冇主見啊，人噏乜你聽乜啊，冇主見啊你。有冇試過人哋話你跟你狗啊？吓，咁慘啊！話你跟你喵啊？係咪跟你狗？唔係跟你窩啊？跟你窩唔係跟你喵，因為狗啊嘛，狗係窩啊，跟你窩。OK，又好繼續。OK，好唔康唔康怡啊，俾埋你康怡。好，跟住第三個奄奄一息。嗱，咩叫奄奄一息咧？三隻字講晒啦。OK，奄奄一息咧，即係講緊咧就快死啊！因為咧息咧係解呼吸啊，即係你得翻最後一口氣咧就快死啊！跟住咧，通常餓到奄奄一息啊，你再唔送券俾我係嘛？跟住有啲人通常餓到奄奄一息。好啦，嗱，當然啦，上風 Sir 嘅課堂咧，當然係要再學啲勁啲嘅嘢啦，一陣考好掂。嗱，除咗奄奄一息，仲有冇啲咩係解就快死嘅意思咧？四字詞啊？點解我哋會學埋啲咁嘅四字詞？學啲就快死嘅四字詞。OK， 好啦，嗱，送一個俾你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啊 ？OK， 非常之犀利啊，得唔得？叫做咩咧？寫低咯，行將就木啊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？哇，呢個勁啊！因為聽過咧。嗱，行將就木非常好，佢都係解就快死，不過佢同奄奄一息咧有少少唔同。奄奄一息係解好虛弱，但係咧行將就木咧通常係強調咩咧？嗰個人年紀好大啦，所以佢應該就快死啦，就係行將就木啦，得唔得？例如話，哇，今日咧原來阿陳伯伯咧，原來樓下成日喺度捉象棋嗰個陳伯伯，原來今年已經205歲噶咯，看樣子佢行將就木啦，真係嘛？OK，咁所以呢學咗佢係 OK， 行將就木得唔得？啊，醒啲勁嘢俾你啦，就係係啦，我哋學咗兩個就快死嘅四字詞語啦。OK，一彤啊，你嗰個係濾鏡定還是你真係戴住個頭箍啊？以真頭箍嚟噶嘛？啊，戴住個熊貓喺頭度咩？好，繼續。好，跟住第三個戰戰兢兢。戰戰兢兢咧，我覺得咧用粵語先講到佢神髓嘅。嗱，因為咧通常啲人講害怕啊嘛，但你害怕通常俾啲嘢嚇親，佢又唔係俾啲嘢嚇親嘅。廣東話會最準嘅，同學仔。戰戰兢兢咧，佢唔係俾啲嘢嚇親，我會咁樣講嘅。有冇聽過廣東話講一個好驚青啊？好驚青，冇錯啦！戰戰兢兢就有嗰種驚青嘅感覺。佢唔係俾啲嘢嚇親，但係成日都好似唔好咧嗰啲啊，好驚青，得唔得？嗱，係咪準好多啊？所以廣東話咧係一個好博大精深嘅語言嚟噶。係啊，我覺得好多嘢一句可以表達得到，好正，真係啊。OK， 好，陳藝星同學送張券俾你啦。OK， 好，梁素欣俾埋你。啊，見你專心咗咁耐，啊，不過咧忍唔住見到你好似貌似打咗喊路，即刻捉翻嚟嚟先。OK， 嚇，費事你半大45分鐘嘅努力為呢一單啦。OK， 好，跟住下一個杯水車薪或者叫杯水車薪，獨居通常好啲嘅，因為咧古代通常獨居嘅。
杯水車薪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形容咧嗰個力量好少啊，唔足夠啊。即係你一杯水咧，想淋熄一車燒着嘅柴枝嘅冇可能，唔足夠咁解啊。杯水車薪得唔得 ？OK， 來，喂，托晒頭啊醒神啲哦。如果唔係一陣整兩張精神污染貼紙俾大家，以作懲罰啊！邊個瞌眼瞓呢？大家好似想睇呢個貼紙咁樣，我發現。好，跟住弄巧成拙咩意思啊？你原本想做啲好嘅嘢，點知出咗個壞嘅結果。OK， 呢就叫弄巧成拙啦，得唔得？好簡單啫。OK， 例如咧，有啲人咧想喺網上攻擊風 Sir，話風 Sir 教壞小朋友係咪 ？OK， 佢原本想攻擊我嘅，點知做咩啊？點知引來一眾好愛風 Sir 嘅同學仔守護佢。咁啊，弄巧成拙啦，知唔知道 ？OK， 係啦，佢原本想攻擊我，點知得唔到嘅結果嚇，仲令到咧愛我嘅小朋友同埋家長咧一齊保護我。我嗰陣嗰個名叫被保護的風老師先好唔好？喂，大家點睇 ？Yeah baby， 好，跟住嚟咯，苦盡甘來啊！苦盡甘來好簡單啦，辛苦完有回報咪苦盡甘來咯。嗱，同學仔俾心機捱埋個呈分試佢，知唔知啊 ？OK， 咁咧。幾時係苦盡甘來咧？你哋放榜派到第一志願就苦盡甘來嘅時刻啦，得唔得？同埋咧，風 Sir 講定俾你聽先啦。通常咧放榜咧，我哋每年放榜咧，我哋咧豐永呢邊都有個大日子嘅。你放榜翻嚟咧攞住你嘅成績單翻嚟揾風 Sir 合照啊。OK， 我到時會等你哋啊，係啊，另外會有獎品嘅，係啊，等你哋啊。有冇人想翻嚟揾我啊？係啊，我都好想見你哋啊！講真 ，OK， 俾心機啊，知唔知啊？但係唔係啊，你到時派唔到啱嘅志願要扣門嗰啲，你見我唔到啊！你又喊㗎，你 VV 你笑唔出㗎啦，所以努力啲啊，知唔知啊？好，跟住化險為夷 ，OK， 化險為夷即係危險而冇危險，跟住安全啦。咁呢個好簡單啦，搞掂。好，有冇問題？好，繼續 ，Ready go。Yeah baby， 好望下先。好，我加張精神污染貼紙嚟污染下大家先。靚女貼紙嚟啦，係咪好靚咩？係咪好靚咩？覺得佢靚嘅舉手。唔係，一揞眼，開白揞眼 OK。你揞眼唔係因為怕醜嘛？因為覺得核突係咪？係啦。嗰次咧，風 Sir 咧諗住咧教我答題技巧，前幾日上堂嘅時候咧，咁我貼咗呢張貼紙啦，跟住咧我就諗住咧模仿到好似個角色講嘢咁樣，於是咧我就整咗個咁樣啦，跟住加個對話框啦，假設人云亦云冇主見啦，跟住咧我話嘅時候咧，我咪話佢講嘢啊，嗱呢句嘅意思嘅，跟住話點解好似指住格旯底，莫非格旯底識講嘢，所以於是就冇咗呢一事啊。OK， 好來開波，咁我哋咧即刻睇翻先啊。OK， 好，第一題，儘管風老師出身貧賤啊，嗱。貧賤唔係講我個人賤格啊，唔係呢樣嘢啊，係好窮啊 ，OK 我直啲風 Sir 你好賤啊，臨尾個好，風老師好窮啊，但係咧只要咧積極奮發，總有咩嘅一日，苦盡甘來咯，捱完之後總會有回報嘅，苦盡甘來 ，OK， 咁所以呢個咧風 Sir 咧就絕對唔係因為偷懶啦，係想慳翻大家時間，我寫個苦字就算啦，其他下面省略啦。嗱，明白，風 Sir 真係好關心你哋，因為唔忍心你哋嘥咁多時間去睇我抄書，知唔知啊？但我知大家時間好寶貴，就絕對唔係因為我懶得寫。OK， 好，第二個啦，即使俾人打到咩咧，咁阿明咧亦都要垂死掙扎，即係佢就快死噶啦。咁所以我咧寫奄奄一息 ，O 唔 OK？又係一樣，為咗風 Sir 節省大家時間嘅關係，咁所以呢度咧我就咁寫個一字就算啦，因為奄奄一息有個一字啊嘛。OK， 照樣都係慳大家時間啫。嗱，又幫大家慳咗咧成1分鐘啦。OK， 好，第三題，好，飛機喺降落之前2分鐘發生事故，好彩咧駕駛員咧夠鎮靜沉着，即係好冷靜啊，沉着即係好冷靜。OK， 先冇事咋，化險為夷啦，係嘛？原本好危險嘅係嘛？因為咧你飛機一出事咧一定死人啊，好得人驚。咁所以呢度咧化險為夷，我哋寫個化字啦。唔係，係我寫個化字，你哋唔好寫個化字。OK， 你哋化險為夷。OK， 俾心機啊，知唔知啊？OK， 絕對唔係因為我偷懶，絕對唔係。
好，跟住下邊呢、個，哇！下邊呢個大吉利是咩？這些金錢對小峰來說只是乜嘢？根本無助他還清債務。咁咪即係我爭人好多錢，我冇理由出卷會咁樣咒自己嘅喎。幫我改一改先，幫我將個峰字查咗佢。喂，有冇袁 Sir 嘅學生喺度啊？有冇袁 Sir 作文堂嘅學生喺度啊？我哋改小袁。噓，啲衰嘢點可以有我份喎？係啦，係啦，阿小袁真係好多錢啊。OK， 好啦，佢講咩咧？根本唔足夠佢還清債務，即係佢爭人好多錢，呢啲錢根本就唔夠。OK， 唔足夠就應該係杯水車薪，得唔得 ？OK， 所以時間關係，我寫個水字俾你算啦。OK， 邊個啱咗呢條？係啦，即係佢唔足夠啊。好，跟住嚟咯，封老師嗱呢個就唔使改啦。OK， 封老師咧咩嘅教學精神咧，好值得佢學生學習咧。嗱，咁一定係好勤力啦，係咪先？好俾心機教書啦，得唔得？你冇理由講我戰戰兢兢嘅精神㗎嘛，係咪先 ？OK， 咁所以咧用孜孜不倦嗱。不過你問封 Sir 嘅話咧。不過你問封 Sir 嘅話咧，我覺得孜孜不倦咧，其實咧未必太準確，因為你孜孜不倦通常係講緊學習嘅，工作比較少啲。嗱，如果你真係要歌頌封老師教書教得好咧，送幾個四字詞俾你啊！嗱，你第一個同學仔嗱教你啊，嗱呢個字叫咩咧？送多幾個俾你啊！春風化雨有冇聽過啊？有冇聽過春風化雨啊？春風化雨咧，即係講緊一個老師咧，好有耐性去教學生啊！明白？佢好俾心機教學生，好有耐性。同意啊嘛，封老師春風化雨嘅教學精神，大家同意啊？同意嘅舉手。OK， 好，劉保衛、陳宇希、湯志峰，你三個舉得最快，就送你三個。OK， 嗱，點解會送俾你三個咧？就唔係因為咧佢哋咧就拍馬屁啊，而係因為咧，我覺得咧佢哋咧可以明白到呢個詞語嘅用法啊，知唔知佢哋學得快？OK， 好，明白啦咩？好，跟住最尾啊，事關重要。封 Sir， 你點可以乜嘢唔仔細諗下咧？咦，咁咪真係講我冇主見咯？嗱，唔諗即係你唔諗下嘢，唔用腦啦，唔用冇自己意見啦，所以你點可以人云亦云啊？即係你唔好人哋講乜你講乜啦，咁緊要。喂，呢啲又要改喎，呢啲衰嘢點可以有我份啊？嗱，我哋咧唔好攻擊阿袁 Sir 兩次啦，以免佢太可憐。OK， 我哋做少少改動，加箭嘴今次喺個風字詞語咧加個林字，小林風。好 ，OK， yeah， OK， 有冇林峰上學生喺度？好，報 B 報嘛，唔該。OK， 好，冇問題。